喂，星仔，喂，哇 ，sorry， 你點啊？俾咗少啊？嚇，兩塔埋咗單得，sorry，快啲執嘢啊！嘿呀，睇埋晒先借你睇啊，扣你人工啊啦！嗱，佢又似，成個人戇居居咁，行路都衰嘅。快啲啊！韋生冇事啊嘛？我冇事。阿彪啊，好彩頭先你擋住我啫。你冇事啊嘛？吓，冇事，10歲啦。呢張係個卡片。以後有咩困難，隨時打電話俾我。多謝。靚仔，醒爬啲啊！呢個係你最後嘅機會，有得爆爆啦！唔爆燒到你連渣都冇。你個仆街仲唔肯爆係嘛？點爆？如果你唔肯講出嚟，就算佢放咗你，你老細都唔會信你冇出賣佢，佢一定唔會放過你。其實邊個主使你，我心中有數。
如果你肯講出嚟，就即係我嘅人，我可以保住你，仲俾筆錢你去第度嘆世界，重新開始。你諗下佢，放咗佢。算你夠運。紅衣，仲未嚟啊！咁就 show 晒出嚟啦，啊！鬼老爺，你老啦你！人哋話人老精鬼老靈，你又越老越懵懂，同我出嚟傾幾句閒偈啫，帶咁多人出嚟衰，啊！你咪食懵咗啊！我偉傑出嚟行走江湖幾十年，同班兄弟出生入死。有乜嘢唔可以俾佢哋知？你有咩事唔怕攤開嚟講？你條老嘢窒下窒幾十年，窒到上心口，連我而家想點你都唔知。我想借埋你泰國嗰條水啊，知唔知啊？懵男，細佬，啃唔落就唔好死啃噃。我見真啲餵食貓都係啃死嘅多。你因住有骨先好啊！你發雞盲啊！我呢隻係老虎嚟㗎，你咪以為可以當我係貓啊？因住我連骨都啃埋你啊！上次你就好彩，今次我諗緊你啊！紅衣，你以為你打得夠啦咩？信唔信我崩咗你啦？
爹哋啊，救我啊！睇下你個樣啊，人高樣衰兼口臭，開槍啊！點解唔開槍啊？吓！韋老健，你讓埋呢班食塞迷，準備執骨啦！吹咩？睇下你個樣啊，喐喺度嚇到賴屎賴尿。學下你老豆啊，林釘都要撐住啊！紅哥，冇啊，冇啊！家產！大佬啊，究竟咩事啊？喂，講完先打都未遲啊，大佬。喂，我呢啲係紅葉醒你嘅，睇下你以後仲敢唔敢亂講說話？大佬啊，你有冇認錯人啦？我唔識紅葉噶，你哋。唔係嘛，又一鑊？啲咁嘢搞啊，真係，好彩我遲到啫。喂，星仔，吓？咩事啊？擰過嚟，我好忙喎。我叫你擰過嚟啊！琴晚咧，我食一豬紅粥咧，就冚親個鼻。笑咩啊？唔准笑啊！我冇笑啊，你個心喺度笑啊！你點知㗎？你好嘢唔嘢嘢紅葉？紅葉話邊個請你邊個仆街啊！你而家同我即刻執包袱扯！喂，你講邊個？我唔知紅葉係邊個。扯啊扯啊！即刻扯啊！走咪走扯啊！轉咗新髮型啦，而家囂啦。邊個係紅葉啊？俾我見到你，我唔亂棍打你個仆街埋牆啊！
韋生你好，我咧就你係星仔啊嘛？係啊。咁我今次嚟嘅目的咧，就其實想話。得啦，你嚟嘅目的我知道。你落酒廊揾阿彪，佢自然有工作安排俾你做。哦，咁唔該晒你啊，韋生。咁仲有咩吩咐添啦？得啦，你可以走啦。可以走啦。哇，韋生啲西洋拳真厲害啊，韋生。走啦。韋生，我走先啊。别再从前的我，虽然我感到孤独，别在窗前的我，虽然我是那么无助，别在窗前的我，从来都是浪荡漂泊，别在窗前的我，从来都是白领红尘不习惯。阻住晒阿叔，拉你嘅屎啊！隔呢個路啊！先生幾多位啊？我揾彪哥嘅。請過嚟呢邊啦。醒定啲啊！有嚟，請入去。彪哥。點睇啊？你扮大佬啊？絕對唔係，其實係韋生吩咐我嚟做嘢嘅。你哋餓唔餓啊？少少啊。俾幾嚿水佢買宵夜。買宵夜？彪哥，我呢出嚟行走江湖，做足晒功課噶嘛，我有料噶。有料？靚仔。蘇 call 你啦！彪哥，你口臭係咪有爛牙啊？啊！呢條夾鬼啊！咁喐我，我點咁喐？冇咁住我，等我幫濕佢。心啊！你聽我解釋啊！一嚟就大叔，我都唔想，但係佢口真係好臭啊嘛！仆街仲彪哥，唔好咁衝動啊！放手，掹槍啊！放手啊！嗰大嚿佬算點啫？我嚟見工嘅啫嘛，仲叫我買宵夜，咁當我咩啫？韋生叫我嚟嘅喎，你唔俾面我，都俾面韋生啊！彪哥個人冇乜點嘅，但係你識佢耐啲，你係知嘅。都可免則免啦啩，我淨係今晚都頂佢唔順啦，仲識佢耐啲。你唔係咁小氣啊？咁你就錯啦，我份人就最唔記仇嘅。做咩？哦，呢就係上次嗰個。哦，我認得你啦，你有兩把嘢噶嘛，係嘛？哦，兩把咩？槍啊，係咪擺喺呢度啊？你做咩？冇啊，我想睇下噶咋。你唔係咁小氣係嘛？啊？對唔住，幾隨手嘅話，幾錢啊？吓？攞嚟！你想點啊？冇咩啊！死靚仔，未見過阿蘇大人啊？死靚妹懶清高係嘛？拖開埋，我幫佢講住。係啊，你邊忽同第二個女人唔同嘅？想點啊？知你啊！咩事？冇事啊嘛？小姐，有咩事唔怕講喎，大家咁熟。生，你哋玩下咋係嘛？係，我哋玩下咋？咁你識佢噶咯，小姐？識得㗎，玩下咋？哦，咁真係玩下，咁即係冇事啦，係嘛？咁咪好咯，大家玩下咁就。揾咗空出嚟行阿叔係嘛？你個死靚仔啦，你未死過？係呀！呢啲咩名堂啊？
哎呀，喐佢！哎呀，哎呀！起身啊！你班爛攤，以後冇得搞事啊！即刻走，走啊！走啊！走走啊！小姐你唔使驚啊，使唔使我哋送你翻去啊？你冇事啊嘛？係咯。冇事，唔該晒。而家啲生意點啊？過到去啦。你睇住啊你，自己地方老醬一嚿飯。我夠皮啦。今日出邊等啊。斟耐啲啊！好大啊！我哋出去啦。你做咩啊？去邊度啊？驚我有臭啊？坐低。好熱。誒，加水啊！加水啊！
好，你哋兩個做得乾淨利落，好，唔錯。多謝阿叔，過獎。星仔，都算我冇睇錯人，以後多啲跟阿俊學下嘢，大把前途。咁以後就要靠韋生你多多提拔。好啦，啊，你兩個都攰啦，早啲翻嚟休息啊。好啊，咁我哋走先。記得提拔，多謝。喂，今晚收佢打小好唔好啊？坐低先。咪喐！第3隻手指冇乜力，個 D minor flat 咗少少。喂，乜你識音樂嘅咩？唔係識，直情係精。精添啊？係咪咁巴閉啊？個19區歌唱比賽，如果唔係我喉嚨定生粒瘡啊，邊有張學友呢3個字啊？喂，如果咁犀利，唱兩句嚟聽下。哼，2句就唔好啦，成首啊唱。勞煩你，唔使客氣好。嘢真係收唔埋，想唱咩歌咧？乜歌都得，咩 key 啊？自己執生。好啊。Sorry，呢首咩歌嚟？張學友最流行嗰隻啊，你得唔得啊？得，得嚟啊！都係整部清唱先啊。OK， 嚟，你老豆有新記，恭喜恭喜！哇，咩事啊？震音都少，學3年練7年噶咯喎，喂，真係冇笑，開心啫。笑我係嘛？笑我？出嚟，唱下，唔得噶，唔識噶。別在窗前等我，雖然我感到孤獨。別在窗前等我，雖然我是那麼無助。別在窗前等我，從來都是浪蕩漂泊。別在窗前等我，從來都是百里紅塵無心歸路。虽然我感到孤獨，別在窗前等我。雖然我是那麼無助，別在窗前等我。從來都是浪蕩漂泊，別在窗前等我。從來都是百里紅塵無心歸路。唔該，嗱，呢支你嘅，呢支係你嘅，我嘅。多謝。中唔中意啊？多謝。自從紅二死咗之後，嗰啲賊家多數轉晒嚟同我哋交易，所以
呢課而家唔係幾夠用。阿俊，你同阿彪去泰國一趟，去同全叔傾一傾，每個月我哋攞多5公斤貨。阿彪，論年紀同資歷，你最大。呢次過去應該冇咩問題。如果有咩特別嘢嘅，你揸主意得啦。哦，得啦，韋生，呢啲我識做。阿俊，呢次你過去同我問候下全叔。好啊。遲啲有機會我會拜候佢。知啦，叔。對唔住啊，韋生。星仔你都過去啦，有咩事嘅可以幫頭幫尾，同時你亦都可以見識下。知道，多謝韋生。星仔，你頭先好似有嘢要同我講係嘛？係啊，其實我頭先查實我真係想講，其實咩查實其實啊？我哋去做嘢，唔係旅行，醒目啲添啊！阿彪，唔好嚇佢啦，冇嘢噶，當我去旅行得噶。我知。阿俊哥，查實嗰度咁熱咧，其實都應該帶翻樽蚊怕水喎嚇，查實。Passenger Mr. George Brown, please contact our information desk. This is the final call for flight 202. For security reasons, please do not leave your bags behind you. Mr. Kim sent me here to pick you up. Please follow me. 上車。靚仔，中間位你坐嘅咩？上車啦。閂車門啊！ How long does it take to Mr. Kim's villa? Not far. It takes very short time only. Yeah. Short time. 嚟啦 ，short time。叫咗你唔好睇入睇工地書。嗱，靚仔，而家出嚟做嘢唔係玩，我話事，乜都要聽晒我話。我叫你行就行，企就企。喂，彪哥啊，算數啦，唔好再玩佢啦。你哋係教精佢咋，啱唔啱啊？死蚊乸針完我一鑊又一鑊，唔死。咁叻，蚊公蚊乸都分出。分到。點分啊？乸有波噶嘛？阿俊啊，堅定流啊？咩有波冇波啊？係蚊乸先會針人嘅啫嘛，好平常啫。哦，呢啲係睇 I.Q. 嘅啫，呢啲。I.Q. 嗱，我啊讀得書少，我知，但係我 I.Q. 咧都好高嘅，係嘛？出條題目考我。唔使咯啩？我叫你考我就考我啦。好啊好啊，你話考就考啦，而家你話事。嗱，話說小明嘅老豆有3個仔，大仔叫大毛，二仔叫二毛，三仔叫咩名？啊，三毛。錯。冇毛。錯。格仔毛。啱啦。錯。咁係咩毛啊？話明小明嘅老豆咯，三仔咪小明咯。哦。我唔應該問，太簡單。死仔包啊！你仲潤我，炳得少啊！哎呀，彪哥唔好望我啊，彪哥，我唔興噶，彪哥，彪哥唔好啊，彪哥。我隻鞋咧？冇豬啦，唔通老鼠擔咗？喂 ，Hi， you speak Chinese? Yeah, Chinese. 是咩啊？行啊，行開啊！叫你行開啊！我溝先我。咩你溝先？冇啊，因住啊！大實，數下邊級。我溝先。行開啊！咁先行開。Please 睡媽媽。3,000 short time。你溝先。喂，你去邊啊？喂。Don't go, baby. Baby, my. 誒，
我年紀大啦，有風濕，行路唔方便。你估仲好似以前同你阿叔打天下咁咩？尤其是你阿叔同紅葉炒咗嗰鑊之後，我而家做生意都要特別小心。你哋都係啊，係呢？你阿叔近嚟身體好啊嘛？託全叔嘅鴻福，佢而家幾好啊？全叔，韋生今次叫我嚟泰國，係想將我哋嘅生意由10公斤加到15公斤。冇問題，既然係傑哥開到聲，咁我哋就照佢意思去做。係啦，阿彪啊，你都幾幫得傑哥手喎。邊時係啊？我同傑哥都一把年紀啦，都應該俾你哋啲後生仔嚟玩下嘅。喂，細佬，你都聽到噶啦，我冇作大噶。唔好啊！上車！下來！唔好衰俾人睇啊！幹嘛？就是他。没错，将军，我曾经跟老板联络过，是他杀红衣的。别动！陈康。彪哥，陈哥，你哋提議走啊！
而家我哋講到，你唔係因為我哋殺咗紅姨，係因為我哋斷咗呢條財路。仆你個家紅姨算得係咩啊？佢死咗，我哋一樣可以同你做交易。你係信我，唔信就bắt咗我。我知紅姨每季同你攞40公斤貨，我哋可以同你攞50公斤，每個月我哋可以做得到。而且我哋唔做，香港冇人可以做到俾你。但係我有條件，而家我2條靚實我想你即刻送佢翻香港先，我嚟喺度同你傾埋佢。點睇啊？衝動啊，英雄啊，唉。嗱，你話即係撐咪話唔撐，但唔使搞到自己留低啊，明唔明白啊？肚餓啊？食嘅咩啊？鹽啊？有你食好食啦。食咪食咯。有冇星仔消息啊？你唔好講咁多嘢，你休息下。星仔有消息翻嚟，你唔使擔心佢。佢喺泰國做山寨王喎，佢而家疏乎過你啊，你仲擔心佢？嗱 ，Ann 係咪啊？我都話佢冇事啊。鹽啊！啊！呢度啲有幾狼話，我香港冇啲嘢睇噶，都係篤波多。唔明啊？英文咧就叫 Siloga 啊！有機會嚟香港食飯篤波夜總會餓嘅。呢度啲西瓜靚啫喎，香港啲木瓜都唔弱噶，木瓜啊！你是不是很想回香港啊？說不想咧就騙你的，不過咁樣，我應承得過你嘅嘢，我一定可以做得到。我信得過我啲兄弟一定會翻嚟揾我，就好似你信得過我一樣。招冇人嚟接，仲話做兄弟打飛機啦，咁嘅嘢都做得出，爭啲唔夠錢搭車翻屋企，超喇媽，識趣佢哋啊真係！而家即係叫做當我係咩喎？我喺泰國出生入死噶喎，大佬。狗屎一生噶喎。
對唔住大佬，我錯，我多時出嚟裝下噶咋，你唔中意我即刻翻入去啊！啊，上次都執咗劑啦，呢劑不如留翻下次啊，好唔好啊？英雄即係英雄，跪都跪得有型過人嘅。咁都詐型，係咪唔玩得先？哦，做咗我哋救命恩人就扮晒嘢啊！真係唔睬我哋啊嘛！唔睬我哋就走噶咯。下次有事你再攬晒上身唔理我哋嘅話，兄弟都冇得做。咩喎？我啊，真係以為你唔記得咗我咋？你仲好講，衰到死，整蠱人哋。誒，死仔，企喺度算噶啦。想點啊？識點做啦。掂唔掂到啊？冇事冇事，掂唔到係嘛？掂唔掂到啊？喂，唔好玩啊！阿嫂等緊我哋食飯噶。喂，換衫啦。喂，我老婆煮咗飯等你食，同你洗塵啦。行啦，好啊，行啊喂，你就咁去啊？換條褲先啦。唔好玩。嚟，有嚟。爹哋翻。老婆。咩啊？咁多個嘅？仲有啊？我嚟介紹，阿星、阿 Ann、阿 John，我煮飯婆。打攪晒。唔好意思啊，招呼唔到。唉，唔好咁就嚟有飯食噶啦。哦，得啦。阿彪啊，帶你啲朋友過嗰邊坐下先啦。過嚟排好隊，排隊啊！快啲話俾叔叔聽，叫咩名？講啦，啊！朱紅、朱仁、朱玉、朱麗、朱秀、朱怡、朱美、朱雅。佢哋係我朱家8條女啊！快啲叫叔叔，叫啦！叔叔，去玩啦！8個啦喎，都仲追唔辛苦嘅咩你？我老婆生又唔係我生。係喎，點解我諗唔到嘅？喂，記住啊！喺我老婆面前，千祈唔好爆我泰國啲語啊，知唔知啊？得啦，呢我識做咧。喂，仲有啊！嗱，喺泰國捉我截沙，翻到嚟香港出題目考我實答到俾你。點解咧？因為呢度我屋企嚟噶嘛，聰明啲噶。有咁嘅事？梗係啦。小明咧？喂，唔好小明得唔得？小強得。小強咧有一次見到5隻龜乸爬咗入個山窿裏邊，咁然後見到5隻龜公嗱嗱聲咁爬埋入去喎，冇幾耐咧5隻龜公爬翻出嚟，但唔記得5隻龜乸，點解咧？嘿，好易啫，因為山窿黑麻麻，啲龜乸蕩失路。錯。因為龜乸瞓咗覺。錯。因為錯。大佬啊，因為都錯。咁答案唔係因為啊嘛，係嘛？又係喎。阿彪啊，又嚟幫手啊！老婆嗌，陣間答苦俾你嚇。諗諗。有隻雀仔跌落水，被水沖下。喂，啲龜乸暴打啦！唔係啊，唔係，冇理由。你捉唔到我喎！你乖乖地嗱，再排個隊啦，唔好玩啦。哎呀，唔好啊！哎呀，唔好啊！星仔啊，啲龜乸由第2個山窿出咗去。係啊。唔係，冇理由唔係喎。救命啊！小心啲啊！我估到啦，係啲龜乸大晒都捐唔到出嚟。唔啱啊！你講乜嘢啊？冇嘢，我嚟。仲捉唔到你，仲捉唔到你。唉，唔好玩啦，我嚟食飯啦。買嚟。麻煩晒你阿嫂，係嗱，而家食飯啊，陣間先玩啊。喂，答案係咩啊？陣間靜啲雞話你聽啊。而家講得唔得啊？答案就係呢啲龜乸俾啲龜公反轉晒啊嘛。反轉咗做乜嘢啊？你話咧？
我做啊，係啦。估唔到你會講啲咁嘅嘢。死嘴波，冇嘢冇嘢，食飯嚇。呢啲我送俾你啊。彪哥，呢隻係咪臘腸狗？錯，芝娃娃。錯啊！阿俊啊，食飽未啊？好飽。彪哥你又好啊，有個幸福嘅家庭，仲有8個女添。係啊，你梗有個目標啦。咩目標啊？係咪個目標唔掂啊？唉，唔好提啦。上次喺泰國，好彩係醒目啫。唉，係兄弟，唔好講埋晒啲衰嘢啦，我都係頂硬上嘅啫。而家唔知幾後悔啊！下次唔好啦。呢啲就係平時我叫你醒目啲咯。多謝彪哥射。彪啊，你又嚟啊！我老婆叫我，你哋慢慢傾啊。啊，唔通呢隻會係戇狗？係你啊！哦，囂啦你而家。阿星啊，你而家拋個身出嚟行，想要啲咩啊？想要啲咩？哇，諗諗先喎，真係點講好咧？想要啲咩？即送俾你。攞去啦。有冇搞錯啊？每個月50公斤，玩啊！你唔知頭唔知尾，呢啲嘢你估拍下心口就上得啦咩？啊？唔可以怪晒佢嘅，佢救咗我哋條命。韋生，當時好彩星仔醒目咋，如果唔係我哋冧晒。咁啦，不如唔要批貨啦。癲㗎你！敗差佢哋冇人性。我講話玩佢唔起啊，碰都唔好碰佢啊！何況阿全條水又斷咗，唔同佢攞我哋食乜嘢？食風啊！呢件事由我而起嘅，等我嚟負責。你點負責？阿叔，呢件事我都有責任，不如我幫佢搞掂佢。韋生，你放心啊，總之呢單嘢我哋3個搞掂佢。好。總之2個星期之內，同我搞掂佢。嗱，而家沙元德有條線，佢話荷蘭嘅越南幫嚟咗香港，佢哋唔大唔啃噶，佢又幫我哋搭咗路，約咗見面噶啦，我哋去傾下。阿一哥啊，呢批係好料嚟噶，如果幾位大佬啲貨係啱嘅，咪攞荷蘭燒咯。你有幾多貨？35公斤。你哋啃唔啃得晒啊？貨色同埋數量，我哋都係保證。不過而家最緊要嘅就係價錢問題。我哋以前同香港攞貨個價錢。一定要mình nói sao hả? Không phần lớn nhỏ. Mẹ nhớ mục đích của mày tới đây là cái gì không? Kiếm được vợ mày không cam lòng đâu à. 你幾個死靚仔，連無鑑屎清埋都唔夠幾兩重，每月可以攞35公斤，講啊！我哋啲同胞搏命嚟香港，你哋就逼佢哋翻去送死，睇住你啦！你哋香港人遲早會變晒難民啊！挑拿性啊！你講咩難民啊？兩位大佬有事慢慢傾啊，大家出嚟求財啫，無謂嘥氣啊！唔好勞氣，我哋走先。冇事一個啊，冇事，唔好意思啊。今日冇乜浪啊，天氣都幾好啊，又有太陽啊。
德哥唔該行前2步，係2步得噶啦，唔該啊，拍唔擋唔該，係前啲係左邊少少啊，唔該，係左邊，嗰有低翻啲，係低啲 ，OK fit 晒。你個手帶點我你？哎呀！我唔好打我嚇，點我哋當佢流啊？係咪而家嚇？你點有錢？我哋游船可游咗成日，你行開啊！你打人咁多咩？等我嚟啊！行開啊！等我嚟，得㗎啦！哎呀！死未？行啊！救命！我頭都要打你啊！行開啦！唔係我打人㗎，打人唔當啊！死未？打未？哎呀！哎呀！我冇知你啊！死啊！哎呀！唔好打我啦！再打死我啦！啊！幾個老嘢啊！我係想揾翻我失晒個老婆咋！哎呀！阿邊？喂，唔好打佢啊！唔關佢事嘅，唔好糟質佢。係，算數啦。下次再點我閹咗你。係算啦，唞唔唞到氣啊？唞，嚟嚇！起身行啦！誒，未到身啊佢嚇，爆晒光啦哎呀！飲啖啦，冇咩事啊嘛。你頭先話嗰個越南佬要揾佢老婆啊？呢件事究竟係點㗎？唉，呢件事講起嚟係長篇啊！打人你打人，打到手軟腳軟嘅。喂，又瞓喺度做咩啊？好收家㗎。把你粗別啲你先啦。嚟飲杯，咁客氣㗎。二哥，今日難得你咁賞面，大家咁高興，未識啊嘛 ？Judy 啊，玩樂器。唉，冇講埋啲鳩碎嘢啦。你好衰㗎，咁樣話都有嘅，唔鬼睬你㗎。試過之勁啊！唉，乜咁講啊？係咪話？嚟飲杯啊！飲杯。再晒佢。唉，所有啲女出晒去。你真係唔夠你猜。誒，自己人識不埋氣啊嚇！誒，飲杯，多謝晒。anh ba Sao em lại tới đây vậy? là mấy người bạn của anh, họ dẫn em tới đây đó.多謝啊！你總算冇白嚟啊！唔係ngồi xuống rồi mà nói chuyện ha， ngồi đi。多謝各位兄弟，如果有需要個幫手嘅，即管開聲啊！係啦，二哥，上次單生意仲未傾完，我想對唔住，呢樣嘢幫唔到你哋。上次你都見㗎啦，我真係揸唔到 fit 嘅。我唔係唔想幫你哋，我真係做唔到。咁啊！你睇過呢份禮物之後，我諗你都可以揸得主意。
窗前等我。虽然我感到孤独，别在窗前等我。虽然我是那梦主，别在窗前等我。从来都是浪荡漂泊，别在窗前等我。从来都是百里红尘无情的路。阿玉，你過嚟做咩啫？你雙手擺喺頭度，踎低，抌低槍，抌低槍啊！望咩啊？想點我上嚟？走啊！星仔，搏緊未㗎？你做咩唔開槍啊？要命槍啊？點知有兩支槍啫？其實我都好想喺你哋咁多個之中揀個繼承人。唉，韋生唔使啦，公司有明少打你咪得咯。明少做啊，佢好細膽啫喎，掂唔掂㗎？唔得，天下係我哋大家打翻嚟嘅，我點可以交俾我個仔呢？阿叔，你放心啦，我哋會幫佢嘅。係羅韋生，有我哋幫佢係冇事嘅。我真係唔可以將個位交俾佢。計我話咧，最夠資格嘅都係鐘叔噶啦，呢個位啊，非佢莫屬啊！我老啦，而家係後生仔嘅世界，應該俾佢哋揸 fit。咁又後生仔不如阿俊啦，俊啊跟阿鐘叔咁耐啦嚇，應該坐正啦。再唔係啊，不如阿星仔啦，星仔咁醒目啊！一嚟阿彪哥啦，彪哥都得噶。唔得，我邊得啊？明少啦，明少年青有為，我哋睇住就得。韋生係咪啊？好識做啦，韋生。飲杯，阿叔今日好開心啊！一日碌船㗎，填開去嚇。彪哥，你今次使得喎嚇？幾袋啊幾袋，唔整翻個瓷固定啊，點對佢哋祖宗啊？係咪啊？今次真係飲杯啦嚇！我唔飲啊，飲啦，飲。喂，飲杯啊喂！哦，星仔啊！你唔覺得我聰明嘅咩？係嘛？因為我生咗個仔嘛，大協我聰明咗嚇。係喎。嗱，你出題目考我實答到俾你嘅。咁啊，嗱，話說貝多芬咧，唔係小明咩？都係，小明係貝多芬嘅乳名嚟啊嘛。哦，貝多芬係邊個你知嘅咧？知，大音樂家嘛。係啦，佢玩咩樂器最叻你知㗎？吹簫。全中頂呱呱。嗱，佢吹簫嘅時候咧，從來都唔用呢隻手指嘅，點解？點解？啊，留翻塊鼻屎啊！你答啱咗。你答啱咗。我羨慕你啊！呢邊咧，係唔該。阿俊，大哥唔好意思，坐低。乜都唔好講，整翻粒先啊！喂，飲啊喂！兄弟，今日我好開心，
出條 IQ 題目考下你。啊，好啊。貝多芬嘅乳名叫小明，你知噶啦。佢係大音樂家，你知噶啦。佢吹簫最叻，你知噶啦。點解從來唔用呢隻手指吹簫？點解？知唔知啊？點解？知唔知？知，因為呢隻手指唔係貝多芬嘅，係你噶嘛。你個死仔包，今日都整蠱我啊！唔好講咁多嘢，飲杯。乾杯。哇！喂，咁細條嘅。哎呀，舒唔舒啊？你肥我辣你。星仔，有單嘢想你幫忙下。嗯。得2條。係咪啊？嗱，我細個係少讀書啊。係。屋企係8條女，住家8條女，啲名好唔好聽？啊？啲名好，好聽，真係好，好嘛？嚇。咁啊，而家我生咗個仔啊，要改翻個名，改翻一個好勁嘅名，好勁啊！係咪？我諗咗好耐，諗到個龍字，豬龍，龍，我嚟浸嘅，咪係咯。我而家想你幫下我，喺豬龍之間加多個字，絕對冇問題。嗱，呢件事你唔好擔心，等我嚟諗。嗱，你而家擔張凳，慢慢坐喺度，唔好喐，冷靜啲，交俾我嚟諗。OK。唔該晒。唉，豬龍啊，潤龍。點解？周潤發成龍。周潤發成龍，成龍，周潤發成龍，周潤發。個潤字點寫啊？豬潤個潤咯 ，fit 晒啊！豬潤嘅潤字又點寫啊？快啲寫俾我睇下。叫你讀多啲書嘅。係啊，你有咪讀？你喺呢度得啊。有冇事啊？冇事，冇事。送我翻嚟啊？唔使啦，俾咗手指。翻屋企湊仔。啱晒，我走先啦。走啦。多謝晒。拜拜。係，醒目啲啊！小朋友，嚟，款喎，你整六先，
你知唔知啊？我生咗個袋啊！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啊？叫朱潤祿，個名好唔好聽啊？佢印住你識唔識寫？三點水，滿之入邊唔係個西，係個玉做乜解啊？唔關我事。對於阿彪嘅死同星仔嘅失蹤，大家有咩睇法？啊，支筆明明係星仔嘅，點解插喺彪哥嗰度㗎？架車係俾人打爛晒，人又失咗蹤，我睇好可疑。有咩用啊你？做少少嘢都唔得，快啲攔住！我哋左手左腳。
喂，點啊？有冇消息啊？仆街啊！我根本就冇做過，同你解釋咁多就戇居嘅。我而家話你聽，我冇殺過彪哥，你信定唔信？而家全世界嘅人都唔信你啊！海生，海，你話我唔識用槍，你識？海。
振哥，振哥，快啲走！我隻腳斷咗，我孭你。冇事，冇事，冇事。你隻腳傷得好少啫，唔緊要噶，我孭你。嚟，快啲！星姐，開一場好啦，唔好再開第二場。我知，嚟，星仔，星仔，冇話俾阿 Andy，冇話俾阿 Andy，我唔會話俾佢聽，我唔會噶，我唔會噶。俊哥，好痛，好痛，別走我，別走我，係咪喺呢度？你飲啊！飲完之後我即刻孭你走，我哋唔會有事嘅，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啊？俊哥。冇事。而家我已經清除咗所有嘅絆腳石，為你嘅將來鋪好咗平坦嘅大路。江山，永遠都係我哋衛家嘅。阿明，我同你講嘢，你知唔知啊？知道啊，爹哋。有冇聽過劉邦呢個人？佢利用韓信同佢打天下，日後一旦發覺佢威脅到自己，就實行殺無赦。後來又有一個劉備，佢為咗佢個仔阿斗個皇位，搞盡咗腦汁，令到所有嘅部下都為佢賣命。哼！因為佢哋都係一代梟雄。最大嘅障礙就係你，你一日唔死，我都闖唔到你個位。我已經忍咗你10幾年啦，知唔知道啊？
星仔，喂，你又去第度啊？點解咁耐唔揾我啫？我而家咪揾你咯。俊哥咧？俊哥同埋彪哥過咗南極，我而家過去揾佢哋。俊哥臨走之前，叫我交呢兩樣嘢俾你，同佢保管。我哋今次可能會好耐。俊哥叫我同你講，叫你唔使等佢。星仔，放心啦，你自己保重啦，再見。虽然我感到孤独，别在窗前等我。虽然我是那么无助，别在窗前等我。从来都是动荡漂泊，别在窗前等我。从来都是百里红尘不醒归路。夜深的已经，虽有时我感到寂寞。夜深的已经，虽有时我感到寂寞。别在窗前等我，虽然我感到孤独。别在窗前等我，虽然